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今日係小暑，天氣其實咧由4、5月開始咧已經係好熱啦。莫講話而家到咗小暑，咁飲咩湯好咧？通常人哋小暑、大暑成日話飲冬瓜湯，咁我覺得好似冇乜新意咁。咁所以今日我呢個湯咧就係用雞骨草、黃豆、粉葛嚟煲湯。咁首先講雞骨草先，嗱，應該唔會再有呢個笑話鬧出嚟，就係雞骨草裏邊有冇雞骨？冇，係一種草藥嘅名嚟嘅。其實我哋通常會將雞骨草啦、夏枯草啦，甚至乎棉茵陳咧做一啲對比。呢啲都係咧清乾利濕嘅藥。咩叫清乾利濕咧？就係好簡單去解釋。你夏天你天氣熱，你會點啊？咪飲凍嘢咯。於是啲濕氣積聚咗喺身體裏邊。咁點解會有乾熱啊？就係好多熱氣嘢啦，你又會食咗啦，甚至乎個人好滾啦，甚至乎美人好夜都唔肯瞓，一路飲凍嘢一路打機，咁所以咪又熱又濕咯。咁所以雞骨草咧就有呢一個作用。咁除咗雞骨草之外咧，仲有咧我就用咗黃豆。黃豆咧佢本身係平性嘅，咁點解用黃豆配雞骨草咧？就係可以中和一下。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呢度好大嚿嘅，我哋切嘅咋。切完之後煲完湯咧，你可以食嘅喎。佢叫做粉葛。我哋通常粉葛係煲咩？粉葛鯪魚。但係粉葛煲雞骨草嘅好處咧，就係頭先我都講清乾利濕。天氣濕嗰陣時候咧，我哋仲有一個現狀咧，就係覺得個膊頭好冤，好似有嘢搭住咁。呢個咧我哋就叫做咧即係濕重。咁粉葛嘅好處咧就係解肌。肌係咩？肌肉個肌，即係將你膊頭嗰啲濕重咧，或者你雙腳咧覺得啲濕氣聚住咧，呢個粉葛就有幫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配埋呢個咧叫做薑。嗱，你見唔見到我薑啊？我個薑咧係有薑皮嘅，因為有薑皮嘅薑咧，對於去濕、利水，甚至乎雙腳好似象腿咁去水腫咧係有啲幫助嘅。咁然後咧，因為粉葛同雞骨草咧，屬於比較係鞋口。咩叫鞋口咧？即係比較乾身嘅一啲食材。咁所以我今次就唔用豬展，我用咗豬展骨，因為骨咧有啲骨水啦，油分比較多咧，煲呢啲湯咧飲落去咧就會順喉啲。咁仲有啦，我好中意落紅蘿蔔，同埋咧個湯煲出嚟咧加咗紅蘿蔔咧，視覺效果又好似靚啲喎。最後大家如果有留意我一路介紹咧，就係我唔中意用蜜棗嘅。我好中意用椰棗嚟煲湯，點解？因為蜜棗上面啲糖分咧，佢曬嘅過程之中加咗好多糖嚟曬，咁咪換言之，即係你個煲湯好多添加咗嘅糖落去咯。咁但係椰棗就唔係嘅，新鮮摘落嚟，咁所以煲湯嘅時候不妨都好似我咁啦，用椰棗調出嗰陣甜味，但係又冇咗嗰種糖分咧，相對對身體冇咁健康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將呢啲咧擺落去。咁大家又會問個黃豆要唔要浸？要嘅。你最好先一晚浸咗佢，咁然後咧就愛嚟煲湯嗰陣時候咧，個黃豆咧到時就腍身啲，甚至乎可以食埋。好，我哋準備好啦喎，我哋馬上去做示範。呢個湯嘅材料咧比較澎湃，所以咧我就換一個大啲嘅煲，方便咧就擺晒啲材料落去。好啦，首先咧就將啲豬展骨咧就要飛水啦。嗱，大家見到我咧飛咗水啊嗱，咁飛咗水之後咧就唔會有嗰種血水啦，一路煲咧好似血淋淋咁嘅感覺。好，飛咗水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就將啲粉葛擺落去。有啲人咧會將粉葛再切細條啲，咁咪真係考你功力啦。咁我自己咧都會將煲完湯嗰個粉葛咧愛嚟食嘅，都幾好食㗎，嚼下咁。好啦，個雞骨草頭先見到嗰一紮咧就一大紮，咁雞骨草最緊要係咩啊？將佢咧叫屈斷佢啦，又或者咧整細紮啲，然後咧要洗乾淨，因為咧佢本身咧都幾多雜質或者泥嘅，咁所以咧買雞骨草咧。而家喺好多咧蔬菜檔都有㗎啦，咁但係買翻嚟記得就將佢咧整細啲，然後跟住咧就洗乾淨啲，我哋擺落去咯喎。黃豆咧我哋要早一日浸，咁同埋浸黃豆嗰陣時，尤其是而家天氣咁熱，我會建議大家將個水平口嗰陣時浸完之後擺喺雪櫃，擺喺邊一層啊？擺喺下格，
唔好擺急凍下，咁啊擺下格浸一晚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容易咧啲豆咧就會變味咯，或者反咯。咁所以咧黃豆其實唔止黃豆嘅，任何豆類都係最好擺喺雪櫃，或者你浸咗咧擺喺雪櫃。跟住紅蘿蔔，你見嘅份量唔多，原因咧就係愛嚟調下個顏色，同埋咧令個味咧再甜啲嘅啫。咁啊薑啦，嗱記住我頭先講唔需要去皮嘅，咁因為咧夏天容易飲得凍嘢多水腫咧，就留翻啲薑皮係有幫助。最後椰棗就令個湯咧更加鮮甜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湯咧因為豬展骨比較襟火啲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個湯咧就煲大概係2個鐘左右啦。將啲粉葛咧就可以再淋身啲，到時就可以食。咁轉頭2個鐘頭之後再見大家。